咁你點啊？你咬我啊？你吹我啊？冇腦黑粉，用個腦諗下嘢啊嘛？點解就算我係喺度食嘢，我就算唔講任何嘢，佢黑網台都要靠剪報我啊？你知唔知啊？你有冇常識㗎？成日喺度詆毀我，唔該你用個廢腦諗下啦，廢柴，收你腦，我就冇收佢嘅咩紅簿仔啊！話我問我收佢個紅簿仔幾時還啊？幾趴街啊！收你腦，聽唔聽到啊？收你腦，臭啊！答咗你啦。呢兩日咧就冇跟河馬嘅新聞啦，估唔到咧原來呢兩日之間咧河馬嘅直播咧都發生咗唔少嘅小事情同埋小花生，甚至有新角色輝哥登場啊，究竟係咩一回事呢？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Case 啦。咁呢個頻道咧會同大家講一啲社會時事熱話啦、動物議題相關嘅，有興趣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咧留言啦、訂閱啦、點讚同埋分享嘅，亦都希望大家咧就呢個影片嘅內容入邊咧就喺評論區嗰度就留言作出評論啦。如果覺得啱聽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咧課金留言啊，鼓勵同埋支持我嘅日常創作嘅。咁就事不宜遲，馬上開始今日嘅話題啦。咁我咧都會盡我所能啦，就節錄咗河馬嘅直播嘅一啲重要嘅內容俾大家，等大家咧就可以慳翻唔少嘅時間啦，聽少啲冇內容冇營養嘅資訊啦。畢竟咧大家都明白啊，河馬嘅直播咧都係兒河下起嘅，即係浪費大家人生、浪費大家時間嘅，所以咧呢啲辛苦嘢、粗重嘅嘢就交翻俾我做啦。有時候咧覺得河馬都真係幾犀利啊，不停咁樣咧都揾到一啲咧周老師嘅一啲片啦，或者一啲視頻啦，就播俾大家睇、播俾大家聽嘅，真係揾極都仲有，揾極都仲有嘅。然而咧每一次咧一開直播嘅時候咧，佢都會啦叫做播一播周老師啦，去打底先，壓一壓個時間先。每次咧粉絲寶寶咧都會喺個直播間嗰度咧就留言啦，就話哎呀可唔可以唔好播啊？聽唔明普通話啊咁樣嘅。咁啊好啦，河馬就咁既然即係唔聽周老師直播咧，咁佢就讀下新聞咁樣啦。佢真係咧似乎咧就覺得咧周老師嗰啲大智慧咧就好想分享俾大家聽啊。而喺河馬咧開直播嘅期間咧，因為可能喺條街道嘅關係啦，咁其實咧佢都係不停咁樣要左望啦右望啦，去睇下有冇啲咩人啊途人經過啊剩啊嗰啲嘅。簡單嚟到講啊，都係咧繼續就一開始就播周老師啦，然後咧就讀下新聞啦，跟住咧就讀下 chat room 啊咁樣。但係咧最近咧就開始忍唔住啦，又記得啊初復播嘅時候咧就好好口嘅，大家咧無論點樣鬧佢或者點樣抹黑佢、鬧佢、話佢嗰啲咧，佢都唔會還擊噶。但係咧最近咧終於咧就忍唔住啦，而家咧就會粗口爛舌咁樣鬧翻大家，鬧翻你啲死黑粉啊，叫你哋躝啊！又喺直播之中咧就提及到啊美國嘅超市老闆咧見佢出咗事咧就失咗蹤啦，就話啦真正正氣嘅人咧就少之又少啊！咦，但係喺你出事嘅時候咧，門哥仲出嚟撐你喎，咁喺你眼中門哥應該都好正氣啦。暫時為止亦都稱啦，就係仲未見到流馬車嘅，咁亦都咧其實流馬車喺直播嘅過程入邊咧，不停喺下面啊就喺度留言啦，就話葉小姐我係你嘅忠實粉絲啊，你而家喺邊啊？想揾你影張相啊！大佬啊，人哋河馬喺條街度斯斯縮縮啊，避嚟避去啊，望左望右啊，就係唔想俾人哋揾到佢喺邊度啊嘛。如果俾佢知道喺邊度嘅時候，用乜嘢去搞佢噶？有陣時我都唔知話流馬車咧天真啦定係搞笑啦。所以啊，即係話咧要學馬車咧揾到河馬出嚟咧，似乎都唔係咁容易啊。雙方咧開始進入個捉迷藏嘅遊戲入邊。當有咧粉絲啊就話啦，轉播周老師咧其實係唔尊重嘅時候咧，河馬都鬧佢黑粉啊，鬧起上嚟咧都真係幾惡死啊！講下咧，唔知講到邊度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話，其實啦佢自己啊比起周老師咧就仲出名啊！本來我比周老師都仲紅啊，仲出名啊，知唔知啊？周老師喺海外都冇咩出名，喺國內佢就出名嚇。我係全球華人都識我噶，知唔知啊？黑粉。哇，咁樣講呢啲大逆不道嘅得唔得啊？僭越喎！佢話啦，周老師咧就係中國內地嗰度咧就多人識佢嘅，咁但係咧嚟到香港啊，全球華人啊都識河馬。嗱，咁又真啊，我都覺得黑紅都係紅啊！如果啊今時今日啊周老師同你啦上去 YouTube 嗰個 battle 啊，可能你都會多人睇過周老師都唔出奇啦。冇辦法啦，畢竟人哋周老師咧又冇你咁多負面嘅新聞啊，黑紅都係紅啊，咁所以咧當你開個直播嘅時候咧，大
大家都會想睇下你點樣出事，點樣中招噶嘛。睇河馬嘅直播呢，好多時候呢，佢都喺度食緊嘢嘅，不停食嘅，可能食足大半場嘅直播都仲食緊嘅。我以為呢一次半次係咁啦，但係實次次都係咁樣嘅。然後啦，又不停咁樣話呢，個頭好痛啊，條頸好唔舒服啊，其實成個人都好唔舒服啊，都唔知撐唔撐到啊直播啊。一直呢做直播呢都唔係好舒服啊，平時呢個頭呢已經係唔舒服噶啦，但係呢要撐住啦。為咗要賺取呢個生活費啊，就唯有一路死撐啦。等一陣先，你 YouTube 仲未收到錢噶嘛，所以呢做人真係唔好太老定嘅。早2日啦，同阿門哥食飯呢，就想阿門哥叫做幫佢開通盈利咁樣啦。正確嚟講啊，其實呢 YouTube 呢開通盈利就唔難嘅，撳個掣嘅啫。咁但係開通咗盈利之後呢，仲要做一大輪嘅資料輸入啊，一大輪嘅手續啦，亦都會等 YouTube 寄封信嚟俾你有個驗證咁樣啦。嗰段時間呢就好難好複雜嘅，又要有一啲美國嘅稅務嘅資料輸入咁樣啦。咁所以呢，門哥呢其實就想幫阿河馬做呢啲嘢。咁但係呢，見完面之後呢，就話啦，阿河馬呢仲未夠時間可以做得到呢啲嘢喎，現階段啊都係冇辦法收到錢嘅。即係意思係呢，而家呢河馬賺嘅所有流量啦，賺嘅所有錢啦，如果一旦呢佢死咗個台嘅話呢，咁啲錢呢就全部會俾 YouTube 充公噶啦，咁呢就唔會1蚊都唔會呢入到落去佢自己本人嘅戶口入邊噶。所以呢，我會覺得啊，河馬呢而家咁勤力啦，死做爛做啦，搏命做啦，咁但係呢，如果呢一直啊都冇辦法 activate 到 YouTube 嗰筆錢呢轉入去你自己個戶口嗰度嘅話呢，咁其實做所有嘢都係冇意思嘅。最具戲劇性嗰一幕啊，大概呢就係呢，當河馬呢以為自己成功啦，咁樣呢啲錢呢全部已經係有晒喺度啦，準備好啦嘅時候呢，點不知呢個 YouTube channel 呢就俾 YouTube 呢就判定咗呢就係唔可以收費啊，甚至乎呢係可能 ban 咗或者 block 咗你個 channel 啦。到時呢做所有嘢呢都係得場空或者得個吉呢，咁就好笑啦。其實呢開晒直播咁樣講粗口鬧人呢，真係好容易會俾人哋檢舉嘅。佢呢就成日啊喺個直播間嗰度呢就鬧啲黑粉啦，又話呢啲黑粉呢嚟阻住佢啊，點樣成啊嗰啲。其實呢講真啦，河馬你真係要多謝啲黑粉啊！如果冇咗黑粉呢，你嘅直播可能少4/3人睇啊。都係嗰句啦，始終黑紅都係紅啊，大家呢都係想入嚟睇下你點樣衰，點樣出事嘅啫。亦都呢有觀眾啊講到啊，就係話你成日鬧人哋黑粉啊，其實講真啦，你做得網紅啊就預咗俾人講噶嘛。跟住河馬呢就忍唔住爆發啦。咁但係啊，你哋話人嘅時候要話得文明啲啊嘛。喂，大佬有咩唔文明先？跟住之後呢，有人成日都講啦，就係話呢，佢收起咗阿伯嗰個紅寶仔啊。跟住之後呢，佢亦都忍唔住啊，就收你阿媽個咩咩咁樣，即係講晒粗口咁樣啦。跟住之後呢，亦都講啊，就係話呢，做好事呢，投胎就有好報啦，所以要做多啲好事啊咁樣。咁但係等陣先，我又真係未見過河馬你做好事喎。跟住之後啊，就講下呢，就講到呢，就話呢啲女即係鬧人啊，就話呢，女人鬧女人都難聽呢，講啲粗口啊，剩下嗰啲。喂，但係等先，你自己呢碌翻前少少你個直播，碌翻可能20分鐘、30分鐘前先，你啱啱先鬧緊人哋阿媽啫。有陣時呢，我拍片講河馬嘅直播呢，都覺得有啲唔好意思嘅地方，就係呢，好多時候呢，佢呢都係講到一忽一忽嘅，咁所以呢，我轉述俾大家聽嘅時候呢，都會講到變咗一忽一忽咯。即係有陣時呢，可能就鬧下啲黑網台啦，有陣時就鬧下聽眾啦，有陣時就歌頌下佢爸爸啦，有陣時呢就會講下周老師啦，變咗呢，好多時候呢，佢啲話題呢跳嚟跳去，咁但係當然啦，我哋都想像得到嘅，跳嚟跳去呢，來去都係嗰幾個話題入邊嘅啫。重點嚟啦，跟住然之後呢都有講起啊，就係話呢，原來尋晚呢有個人呢叫輝哥呢，咁就俾咗1500蚊嘅台幣佢。咁啊河馬呢就當然係好開心啦，跟住之後呢就一路同阿輝哥打招呼啊，又講阿輝哥乜啊咁樣啦。然之後啊去到第2場直播呢，一直都係頭令啦，跟住然之後輝哥一出嚟嘅時候呢，就輝哥晚上好啊咁樣，跟住呢，其他人講咩呢，佢都冇理到啦，就沿途呢都係同阿輝哥講嘢啊，輝哥打招呼啊咁樣啦，亦都話呢好緊張呢，就其他網台點樣講佢啊，就叫輝哥呢就唔好聽其他網台啦，跟住又講啊話咩我係滿身正氣啊，只要咧唔餓死咧，都會有翻身嘅一日啊！有時候啦，我都好佩服咧河馬呢一種堅強嘅意志啊！
無論咧發生咩事咧，佢都可以撐得住噶。或者咧，我哋有陣時講起咧都市人咧脆弱嘅特質咧，可能輕輕大家都真係要喺呢啲方面上面咧，厚面皮方面啊，輕輕學下河馬，咁樣咧我哋生活都會堅強一啲啊。成日都聽人哋講噶嘛，話人不要臉咧就天下無敵啊嘛，河馬不要臉咧亦都天下無敵嘅。咁啊輝哥咧就喺直播嘅過程入邊咧，亦都課咗5000蚊台幣俾河馬啦。咁啊河馬就好開心啦。之後啦亦都講啊，其實咧有冇人課金咧真係唔緊要嘅，等 YouTube 出糧咯咁樣。咁但係都係嗰句啊 ，YouTube 真係出到俾你先講啦。之後咧亦都提及到啊，細女咧就初咧喺阿伯咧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咧，細女啊就打電話去鬧佢啊，話佢係騙子啊。喂，咁講真啊，事隔咁耐啊，事隔年幾啊，之後我哋回頭睇翻呢件事啊，細女又真係冇話錯你噶喎。跟住之後咧就話佢啦，就呃老人家錢啦，又話咧俾下慘伯呃晒啲錢啦，人哋啊欺凌佢係大陸落嚟，打陣先，唔好一輪再係咁講完之後咧就好似係真理咁樣嘅，要拆解翻啊。嗱，首先咧就唔會因為有人係大陸落嚟咧就會欺凌你嘅，一路以嚟啊大家都係睇唔慣你嘅做事作風或者啲行為嘅風格咁樣啦。而你亦都承認咗就係咧貪阿伯咧有錢咧先同阿伯喺埋一齊啦，又話咧阿伯大佢30幾年啦，如果唔係咧有一個穩定嘅經濟基礎咧，點會同阿伯一齊呢？但係初上東張嘅時候咧，你明明就唔係咁樣講噶嘛，初係話你哋咧即係有發展個感情啊，飲下湯飲下就飲出個感情來噶嘛。又記得我最近咧都有睇翻東張咧年幾前嗰個訪問啦嘅時候啊，東張嗰啲主持咧都有訪問街坊啊，嗰陣時咧啲街坊都係話都係貪過阿伯有錢啦，如果唔係貪過阿伯啲錢啊，點會同佢喺埋一齊啊？邊有咁多真愛啊？去到而家咧，你自己都承認咗係因為阿伯嘅身家豐厚咧，所以你先想同阿伯喺埋一齊噶嘛。然之後啊，又話啦，以為阿伯咧有好多錢啊，點知咧俾人鎖死咗450萬之後咧就冇晒錢啦。咁咪想啊叫做離開佢啊，翻頭再揾第二度嫁咯。嫁完之後又唔係話會唔理佢唔照顧佢嘅。講下咧，自己都忍唔住又講翻啲案情啊。喂，其實唔講得呢啲嘢噶。跟住啊又話啦，佢自己咧做人啊都做到問心無愧啊，係佢想講問心無愧啊。跟住之後咧又話啦，阿慘伯咧仲要唱衰佢啦，置佢於死地啊。而家仲大家成日咧屈佢啊，話佢拎咗慘伯本紅簿仔啊。其實佢拎慘伯本紅簿仔嚟做乜嘢啫？亦都講啦，就係話咧，大家都係唔明白事理嘅人啊，唔明白事理嘅人咧，先會咁樣話佢嘅，就明事理嗰啲咧都唔會話佢嘅。然之後啦，亦都講啊，就係推薦阿輝哥咧，就嘅 YouTuber 咧，就係睇阿門啦，同埋陳怡啊。但係咧，亦都有聽眾留言啊，就講啦，話喂，陳怡而家已經唔支持你噶咯。直播嘅尾段啦，基本操作啦，起手式啦，咁樣咧都要講翻啦，就係咁都要講下爸爸啦，咁樣跟住咧都係講啊，爸爸咧就都係好人嚟噶，好人就走得早啊，咁樣。我想講咧，其實佢間唔中又講下爸爸，間唔中又講下爸爸，我已經聽過好幾次講爸爸啦。又話人哋醫生咧就做到咧起好多屋嘅，跟住然之後佢爸爸咧就兩袖清風嘅，跟住又窮啊，又成啊，又咩醫術都好好啊，咩病都識得醫啊，咁樣嘅。總之基本嚟講都係嗰啲嘅操作啦，大家都想象得到啦。如何下起咁樣啦，悶悶地咧又撐咗1-2日嘅直播啦。其實啊，本身咧我都想講一講咧，再前一日咧門哥同佢嗰場直播，嗰場直播咧就反而係精彩一啲嘅。因為咧我都講過，一隻手掌就拍唔響啊，門哥咧加埋河馬咧先係會係叫做精彩啲嘅組合啦，或者真係要有人傍住河馬咧先識得講嘢啊。如果咧只係得河馬自己一個嘅話咧，好多時候咧河馬講嘢都係講到一嚿嚿，講到語無倫次，同埋都係俾個 chat room 帶咗個風向咯，即係 chat room 講乜嘢佢就走去掛住鬧啲黑粉啊，鬧啲黑網台啊，咁跟住咧就冇自己想講嘅嘢咁樣，或者其實佢自己都冇咩特別想講啦。佢話佢想分享生活啊嘛。如果以分享生活嚟到講咧，咁河馬咧真係分享緊佢自己嘅生活啦。佢嘅生活就係鬧黑網台啦，同埋食，跟住就係周老師啦。咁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我係 Case 啦，呢個頻道咧會同大家講一啲社會時事熱話啦、動物議題相關嘅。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請大家咧留言啦、訂閱、點讚同埋分享啊，多謝大家先。亦都歡迎大家咧喺評論區嗰度分享一啲你嘅睇法同埋你嘅經歷啊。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